咁 MIC 組裝合成建築法咧，咁廚房嘅呢啲牆身咧就唔可以拆啦。咁唔可以拆嘅情況下咧，就有啲咩需要留意咧？最重要就係呢個位置。大家好，我係 Kenny， 歡迎嚟到新高新題。今日帶大家嚟睇一個新高嘅單位，呢度就係安秀苑啦。咁安秀苑呢個單位咧就係啱啱收樓嘅。咁我今日就帶大家嚟上個單位去睇下現況情況。咁上到嚟安秀苑呢個單位咧，咁呢個單位嘅廚房同埋廁所嘅間隔牆咧，都係用咗 MIC 組裝合成建築法嘅。咁所以業主最後都決定係拆廚房廁所間隔牆嘅。咁但係就有啲位置需要留意嘅。咁我哋呢度先。咁廚房嘅位置咧就會擺雪櫃啦，因為雪櫃就基本上唔會去擺入去廚房入邊啦，因為廚房入邊空間有限。咁所以雪櫃擺呢個位咧，咁啊留意翻。牆身去到門框就有24寸半嘅，咁計 mm 就係620mm 啦，係啦。咁闊度都有唔少嘅型號去俾你選擇㗎啦。跟住高度都要留意翻，因為呢度電箱啦。咁高度離地下，到時鋪完磚之後會升高翻少少嘅。咁去到電箱底就有大概係1.8米到啦，1.8米，不足1.8米啦。咁要視乎鋪磚嗰個厚度。咁就1.8米以下嘅雪櫃都有唔少選擇嘅，係啦。咁所以如果 OK 咧，就基本上就冇問題啦。咁至於如果你個雪櫃想買高啲嘅話咧，咁就有機會可以將呢組電箱再升高啲，係啦，令到佢就翻你個雪櫃高度。唔改電箱嘅情況下，我可以建議幾款雪櫃俾大家，例如呢4款：日立269公升3門雪櫃，伊萊克斯252公升變頻3門雪櫃，惠而浦250公升下置式急凍室雙門雪櫃， LG 306公升下層式冷凍型雙門雪櫃。另外，有啲業主想望落去靚仔啲，就會喺雪櫃隔離加一塊側板，但係要留意，啱啱講嘅 LG 雪櫃就放唔落啦，因為佢闊度咧就係595mm，而原有闊度只有620mm左右，所以大家要注意啦。咁呢個單位嘅樓頂高度咧就大約係103寸嘅。咁留意翻，因為未夠地板地磚嘅，咁到時鋪完磚之後就縮翻，即係減翻2至3寸啦。咁大約係100寸至到101寸。咁去到呢間房啦，咁業主會喺呢度會揀一間大房嘅，跟住喺廳嘅呢個空間咧就會分開2間細房嘅。咁咧就間嘅空間咧就由呢度開始計，去到窗邊就75寸係大房嘅闊度，跟住牆身嘅厚度咧就8cm度啦，即係3寸嘅地。跟住呢2間房夾埋嘅闊度咧就係99寸嘅。咁同埋呢度留意翻啦，窗台咧就去到29寸2分度嘅。咁做床嗰陣時嘅高度咧就要留意翻，如果超過呢個高度咧，就可能有機會遮少少窗啦。好，呢度係入門口位啦，呢度有啲電掣同埋插蘇嘅。咁度翻佢嘅高度係37寸離地下，即係鋪完磚計37寸度。咁因為通常呢個位咧就會做獅子櫃或者鞋櫃咁樣嘅，咁所以咧就睇下係用鞋櫃去就翻製面嘅高度啊，定係將個製面都升翻高去就翻獅子櫃嘅高度咁啦。咁呢個大門咧就都好白嘅，都係一個白色嘅。咁如果你係唔需要換門嘅情況下咧，就要同師傅講翻啦，就要事前做翻個保護嘅，咁啊包翻門。咁
咁呢啲位咧，呢啲頂門頂呢啲咧，就基本上要拆咗佢㗎啦，同埋呢啲叫做暗氣鼓啦，都係要拆咗佢㗎。咁到時因為雪櫃去到邊邊啦，同埋雪櫃頂都會仲有一組吊櫃嘅，係啦。咁所以呢啲係基本上會即係用唔到㗎啦，基本上。咁廚房呢啲位咧，咁有啲明喉嚟嘅，全部明喉嚟嘅。咁呢啲呢個來水喉啦，呢啲去水喉啦。咁到時呢啲就會入晒牆噶啦，即係重新做噶啦。咁啊呢啲就唔要噶啦。到時因為牆身瓦仔打晒啦，到時做翻暗喉啦，咁啊入邊嘅空間就慳翻啦，同埋又靚仔啲。咁來去水都係。咁但係咧就呢兩條咧就係煤氣喉嚟嘅，咁就基本上唔會喐佢噶啦。咁煤氣喉咧去到呢度就係一個煤氣錶啦，到時裝錶嘅時候就會喺度嘅。咁好多時呢個位置做一個煮食爐，咁下邊咧其實好多業主都想要做一個蒸焗爐，係啦，蒸焗爐嘅。咁所以其實呢兩條喉會影響到蒸焗爐嘅深度。咁按而家嘅尺寸咧，其實係大約4寸到嘅啫，即係離開牆4寸。咁所以如果一組地櫃係24寸嚟講，你嗰個蒸焗爐咧20寸嘅厚度嘅深度就啱啱好㗎啦。咁呢度就係擺洗衣機位啦，咁呢啲就係洗衣機龍頭嚟嘅。咁但係就當然唔會要翻㗎啦，都拆晒呢啲喉㗎，重新做翻個暗喉啦，因為本身都拆晒啲瓦仔去做翻靚仔佢。咁呢啲即係龍頭咧，洗衣機就做翻起大佢洗衣機側邊呢啲位啦。咁去到廁所咧都一樣啦，咁呢啲就係來去水喉啦，咁都原本都係明喉嚟㗎啦。咁到時都係打晒牆身換磚嘅時候咧，咁呢啲喉都會作翻入牆身收埋佢㗎啦，咁就唔會有一條咁粗呢啲去水喉嚟㗎。咁基本上全部入晒牆，咁成個廁所都靚仔㗎。呢啲通咧就一定拆㗎啦，咁你唔要㗎啦。咁呢啲都係一啲來水喉嚟嘅。咁變咗咧，因為有啲客就話唔做假天花得唔得㗎咁樣？咁但係呢啲位咧就你見其實喺呢度出嚟，咁所以基本上如果唔做假天花，你會見到呢啲喉㗎啦。咁啊，如果做假天花咧，就做翻呢個大概去到窗頂呢個位置，呢個高度去做翻一辣嘅假天花喺上面，咁啊遮晒上面嘅一啲好似呢啲咁樣嘅即係過路嘅位置啊、維修嘅位置啊咁樣嘅。咁要留意翻呢度有條煤氣喉係露出嚟嘅，咁睇下你需唔需要係將佢改高去到隱藏喺呢個爐後邊，我見到都有空間嘅，可以升上去，即係3條喉嗱升上去就遮晒喺呢個爐嘅後邊咁樣，咁就靚仔啲嘅。因為如果你拆磚嘅話咧，其實呢啲工程都係可以咁樣改嘅。咁但係呢度就要即係另外揾翻煤氣師傅去報價俾你啦。今集講到呢度，之後我會繼續一步一步同大家 update 新居屋整個裝修流程。有問題記得留言，鍾意條片嘅話記得讚好同訂閱，唔好錯過下一集。拜拜。